比賽開始之前，我哋首先有請澳門演變文化協會理事長霍永雄先生為我哋致開國詞，有請。多謝晒大家今日嘅到嚟啦。今日可能有少少啲背圍啦，或者天氣報告啦，咁希望喺佢室內裏邊咧就都安全度過啦。咁啊，剛才我哋會長接受訪問啦，辛苦我哋會長啦。咁我本身就可能預備，如果係會長嚟，咁我自己做埋啦。咁啊，我希望喺個開國詞度做翻一啲我平時做開嘢，有追開我開國詞嘅人都知道，我每次都係講同辯論相關嘅嘢。如果你剪輯埋我咁多年嘅開國詞咧，應該就係我對辯論所有嘅心得。就係初初嘅時候，我講咗學生咧對於頭髮嘅要求啦，咁馬上去剪翻個頭髮 set 翻好佢啊！啱啱前嗰日同阿偉上去做美工，吹亂晒。咁啊，即係我覺得即係好在意呢件事，所以今日頭先喺開國之前，我都要做拍好少少準備。好啦，今日開國我想講啲咩咧？咁啊，前一排我睇咗 Miu Channel 啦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開？其中一個訪問關於一個記者，佢有一個思覺失調嘅大佬，咁佢寫咗本書就關於話亞洲家長唔知怪獸家長先都知道嘅。咁本書唔係我想推介，我係想講話嗰個記者 Miu Channel 嘅記者嗰個男仔幾靚仔嘅 OK， 但係咧講緊其實佢講嘢嘅時候咧，我有少少在意，唔知由幾時開始咧，我哋講到咧啲音咧開始有少少奇怪嘅變化，可能係從唱歌開始啦，鄭秀文唱詞啊，咁咧嗰啲好將來啊、cheap 係啊嗰啲咧，我好 care 呢件事，因為我哋即係我哋過去唔係咁樣發音嘅。即係我哋70、80年代唱歌啲流行啊，或者嗰啲咧係好準嘅。咁可能係即係時代變化啦。其實都話佢哋一定啱定錯嘅。即係可能喺今時今日呢種發音可能係興嘅。咁但係我哋喺辯論上面咧，可能就未興到呢一個風氣啦。如果我哋喺辯論上面能夠喺發音上面準確啲嗰啲咧，可能會好少少啦。但係其實喺即係我最近又係睇翻啲 channel 啦，睇翻劉家傑1993年嘅英語1分鐘，佢都有講過一樣嘢。grammar 佢都會有變化，即係莎士比亞嘅年代嘅 grammar 同1993年嘅香港 grammar 都有少少嘅變。冇話邊個啱邊個錯，但係我哋要認知將即係過去嘅時候佢哋嗰個用語嘅用意，即係例如我哋澳門好多時候，你會講馬國語定講媽國語，馬國語定媽國語嗰位同學，應該就係媽國語啦。而家大家都講緊正字咁樣，但係我哋細個係講馬國語，馬祖唔係媽祖，字係啱嘅，但係佢語境好似大家都冇去留意究竟點解叫馬國定媽國？我哋澳門定係澳門咧？究竟呢個字我哋點樣讀嘅咧？字喺字上面門係啱嘅，但係我哋不嬲喺我哋細個認知嘅，但係澳門人我哋一路呢個音係有少少。廣東話好麻煩嘅，9個音嘅，好難學，好難好掌握嘅，少少字尾咗咧就係唔同嘅發音語言。我哋喺辯論咧，我哋好關注字嘅用詞嘅發音，因為呢個係我哋嘅專業領域。我哋尤其是係喺睇新聞嘅時候咧，我哋發覺啲字咧，你覺得 TVB 嗰啲咧好準確嘅，我發覺係即 TVB 相當專業。我哋澳門有待進步啦嚇，大家睇下。咁尤其是我哋辯論上面，大家都應該要去睇下，究竟即係我哋啲用字啊、你嘅歷史、我哋嘅背景，大家同學要認真啲。同埋，我想即係話埋俾我哋嘅學生嘅老師聽，喺你哋教學生嘅時候，你哋都要用多少少心機去了解下呢啲。即係文化背景啊，或者用詞有發音上面啦，因為我哋就嘅話係辯論呢個領域上面。咁如果你連詞嘅發音嘅理解，或者係嗰啲故事啊，所有東西你都唔知道嘅話咧，咁其實就我覺得就爭咗少少啦，係咪？咁最後我都想講啦，各位同學贏唔贏到比賽，靠你自己啦，多謝。唔該晒，各位主席，資深議員比賽馬上開始，我將現場交翻俾大會主席。